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今日會教大家點樣整一個水果薯條。我今日用嘅水果就係西瓜。嗱，你要預備嘅嘢呢，就係一把刀、一個薯條容器，同埋一個水果同埋榨汁機。嗱，首先第一步呢，就係要切個西瓜。你要切細嚿啲，即係例如咁細嚿左右啊。好，切好之後咧，就要拎呢部榨汁機啊。呢個位咧就係出正常果汁，呢個位就係除啲渣出嚟嘅。咁首先我哋就擺第一嚿西瓜。嗱，通常咧啲渣咧就會少過啲汁嘅。而家咧，我哋咧就拎一個分隔器啦，然之後嗰個薯條容器啦，呢個可以擺走先。首先咧，你就要拎呢個擺喺一個容器，然之後咧你就倒啦，然之後咁多得噶啦。然之後咧就第二個，然之後臨尾再加翻。然之後咧，你就拎嗰條薯條棍，就要打橫擺喺度，咁樣咧，你就冚翻個蓋，然之後就搞掂啦，特咁水添。